我，或者有人仲努力咁做緊泥山要 OT，歡迎都名多謝你。哇，好閃啊你哋，好靚。要嗌，我哋要齊心啲嗌，跟咩咁佢先會出嚟，我哋一二下，一二三，嗱，好似都係有少睇得啦，多謝啊，一二三。你知道 Coldplay 明星都有請 Mark 啦，係咪？咁明星馬米都就請到 Michelle 咯。點解啊？好凍啊！唔知點解個設計師整到條裙咧，好似有啲細啊，係咪啊？會唔會太短啊？可唔可以再短啲啊？喂啊！你哋咁樣㗎？馬米嗰啲 fans 好 naughty 啊！呢個好閃咯。但其實後邊咧，我每日都做磨砂㗎，係咪後邊閃過前邊啊？用喂咁快有花，哇！99支玫瑰啊，點㗎？哇，好靚啊，多謝，好中意嗱你。嗱，咁早喊我個妝會用。哇！呢個係，喂，咁樣我講唔到嘢啦。哇，好犀利啊！呢個真係㗎 ，Michelle 巨星啊！我擺個 pose 先。點啊？靚唔靚啊？係咪每一度都影到啦？記者明星要搞呢個 Christmas party 咧，就覺得大家好耐冇試過聖誕聯歡會啦，係咪啊 ？Especially 咧就係最近都發生咗啲唔開心嘅事啦，係咪？咁好多人都話，咁係咪取消啊？咁樣。咁我覺得咧就係應該喺呢段時間更加係需要有一啲開心嘅嘢俾大家 look forward to 咯，因為好老實講句就係 life goes on， 咁我覺得活下來嘅人都要好好咁生活落去。我哋開心去繼續好好嘅生活嘅時候，唔代表我哋有忘記咗發生過嘅事嘅。咁我唯一可以做到少少嘅嘢就係我喺周邊上面咧完晒成個活動之後咧，就會由周邊分別賣出去嘅。咁所有嘅 profits 咧，我哋都會捐俾相關嘅防災嘅團體咁樣。have fun 嘅同時係冇忘記發生過嘅事咁樣嘅。OK， 咁係咯，咁所以咧，好似上身咁樣啊！ Bad bitch rule number one 咧，嗱，其實首先大家知唔知係 bad bitch 先？一個 bitch 唔 bad 咧，佢只係一個 bitch 嚟嘅啫。佢係要夠 bad， 佢先可以做到 bad bitch。如果唔係你淨係就係一個 bitch 嚟嘅啫。OK，bad bitch 咧係好嘢嚟嘅，bitch 咧就
唔知啦咁樣。咁但係我咧就係一個 bad bitch 嚟嘅，bad bitch 就係比較自信啦、勇敢啦，永遠都唔會 apologize for being who you are， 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咪啊？冇錯啦，點解你咁姣啊？我唔會講 sorry 啊，我好姣喎，影響唔到人哋嘅，咁做乜都應該都 OK 㗎，係咪？但係我咁姣係咪影響到你哋啊？其實係咪搞到你都好姣啊？咁點算啊？之後嗰首歌好姣㗎喎，頂唔頂得順㗎？我想帶大家去台灣啊！你最好，有你最好。我要啲 dancers 幫我啊！我愛你愛我愛感動，這裡有我，讓媽咪要你你要互相能相遇。係聖誕 party 嚟㗎嘛？呢個係咁咧，我都想同大家玩少少遊戲嘅 ，OK？咁啦，因為bad bitch rule number 2咧就係要 educate yourself。我覺得咧成日都要自己要進步㗎，一定要自己提升自己啦 ，be your best self 啦，咁先可以 keep up with 呢個社會㗎嘛。你知道 Michelle 最近係去咗邊度啊？知唔知？去泰國咁學緊啲少少嘅泰文。咁有一個禮物啦，就係呢個明星嘅貼紙啦，明星貼紙，靚唔靚啊？咁我希望你哋都攞到啦，咁樣。咁咧，明星會講一個泰文嘅字，咁你估下乜嘢？咁我會幫你嘅，唔使驚 ，OK？ 驚你攞唔到啫。好，咁咧第一個咧就係初。中意啊？點解你呢個唔公平啊？但係你都識嘅，咦？你錯唔錯 Michelle？ 產錯褲㗎！哇！死啦，有強敵啦！一陣我唱泰文歌，我錯晒。你記住唔好出聲，拍手就得㗎啦喎。下一個咧就係水。點解咁快有人會知道㗎？Michelle 水唔水？水到爆！水到爆 ！Bad bitch 3咧，大家都成日以為bad bitch 係獨立女性啦，咁即係要唔要男人啊？我唔敢答添。啱嘅，係啦，唔係話唔要男人，只不過係冇男人嘅時候，你都可以 independent 咯。你唔係話哎呀冇咗佢咁我點算啊？有咁梗係當然可以有啦，唔係點會邊個話要唔要男人嘅啫？成日都話唔要男人，獨立女性係冇男人都可以生活，有男人都係可以生活嘅。男性同女性或者 non-binary 啊、trans 啊，大家都要獨立嘅，我覺得，大家都要 dependent 嘅independent，sorry 啊 independent。哎呀，太耐冇搞英文啦，講泰文搞到我唔記得晒啲英文啦，要 independent 啊，知唔知啊？咁但係呢首歌咧係講揾男人咯，係仲有心急嘅添咯，心急係啦，係咪識唱㗎？又不是80年代，這麼芳心的愛，説起身都幫手間中等靠來電。快樂為何難放膽？走得我9歲就學愛情，有沒有愛10分？只喜歡等不等於愛？沒9歲過住冇分，怎麼學這眼袋？地轉半又要怎麼去愛？希望大家鍾意 Michelle 嘅 performance 啦！我要擺 pose 啦！
着㗎，我幫我拎住得唔得？再相信人，隨夢和真，不可多人，難忘時光，必須散席留下我。講不出聲，任由自己半夜驚醒，我只不過久已受了驚，於是才為我歡聲。咩好冰冰？嗱呢件啦，嗱又要講下呢件，好彩提我啫，有冇著出嚟都冇唔記得啫。呢件咧，嗱你睇下，係施華洛世奇嘅水晶衫嚟㗎，唔使裝啊，黐咗貼紙㗎。點啊？係咪好sexy啊？今次演唱會係挑戰呢個性感極限啊！我去咗泰國嘛，咁係咪應該要唱泰文歌咧？你覺得？其實我開頭諗住咧，因為我而家啲泰文咧 ABC 嘅啫嘛，咁我諗緊簡單啲咧，不如唱 Baby Shark 啦，即係泰文有 Baby Shark 㗎，咁但係講到明呢個係 Bad Bitch Club Live 2.0，咁2.0即係 better version 啦，即係我自己都話要2.0，冇理由自己走去唱啲咁簡單嘅嘢㗎嘛，咁所以今次都 challenge 自己唱一首完整嘅泰文歌咯。我背咗好耐㗎啦，識唔識呢首歌啊？變咗麗花皇宮而家。呢入分，曲緊係第個計，南入揮，黑雞更大個啲，馬入揮我黑着緊，數緊數。對面會鐵閘負責任頭夾產，安靜到我以為在海港，要他們也得夾產，為他們做起瑞白，這個是真不行，但畢竟被你愛來幹，但從未變讓你。我有啲禮物啦，就想送俾大家，我希望大家傳，唔知係獎勵定懲罰嚟㗎，傳開去音樂城嘅時候，去到邊個嘅手上就屬於佢㗎啦。Tika yok gondok mai. OK， 多謝，好唔好聽啊？正唔正啊？要唔要嚟多首啊？冇咯喎，我要再用1個月時間學個新嘅。邊位係我嘅幸運兒抽中 Michelle 嘅獎啊？嚟上台，Thank you。3、2、1嚟揭曉下今日獎。但係我拍 visa 嘅時候條片，你 chop 唔 chop 啊？係 chop 啊！所以我都唔知呢個係獎勵啊，定係懲罰。我覺得大獎得2份咋，會唔會你哋唔開心㗎？咁我唯有唱多啲歌俾你哋聽咯。我表演咁，所以你哋睇唔睇啊？原來
個環節我就揀咗一啲比較有意思嘅歌啦 ，inspire 到我嘅歌啦，即係對我有 meaning 嘅歌咁樣，去同大家分享嘅。即係譬如大家都知道，人衰冇啦。你紅咗佢啊！錄緊嗰啲咪收唔收到㗎？譬如我之前嘅 Visa 嘅遇到嘅問題啦咁樣，咁我嗰排都好唔開心，唔知大家有冇睇我嗰條片啦咁樣。咁但係嗰陣時我自己 process 緊呢件事，未話同人講嘅時候咧，咁我點樣自己同自己 pillow talk 咧？咁咧我係喺個海邊度坐低啦，咁然後就望住個海，哇！好似拍 MV 女主角咁樣開始要喊啦。突然間呢個腦入邊閃咗句歌詞喎。Sometimes you're gonna have to lose， 即係其實我一聽到嗰句哇 ，Sometimes you're gonna have to lose， 即係話俾你聽，其實有陣時候你就係需要輸，你要輸，但係其實最主要嘅過程就係 the climb， 就係嗰個爬山嗰個 process， 先係你學到最多嘅嘢，同埋知道自己有啲乜嘢咯。希望大家會中意咯 ，the climb。There's always gonna be another mountain，always gonna wanna make it move，always gonna be an uphill battle。Sometimes I'm gonna have to lose，ain't about how fast I get there，ain't about what's waiting on the other side。It's the climb。我覺得認清咗自己真係輸咗啦，真係今次唔得啦。咁之後咧就要 move on 啦。咁之後有啲嘢咧就需要去 let go 咯，即係要放手咯，好多嘢，即係唔係講男人啦，即係講一講要想講啲咩咧咁樣。英文嗰樣就係佢都 doesn't serve you well。英文嘅意思就係佢俾唔到你好處之餘，佢仲會拖低你，佢仲會令到你 feel bad， 要 let go 一啲嘢，唔好所有嘢都劈喺個心咯，要揀自己要 care 嘅嘢咯。咁以下一首歌都係叫 let go 嘅。應該放開時請放開，應該放開時緊嘅自愛，眼淚要留給肯熄沒的情人，他於轉角未來。應該放開時請放開，應該放開時請勿沉落在情海，一次的錯愛不阻你到後來美愛。應該放開時景在，流月地自行感慨，燈塔的地址一堆破碎取量是愛。好唔好聽啊？我想正經唱歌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出一首歌啊？咁希望下次 Babish Club Live 3.0有自己嘅歌可以唱啦。你哋會唔會嚟㗎？嚟到呢一度啦，咁差唔多都可能係最後一首歌咯。咁呢一個位咧，我反而就冇準備要講啲乜嘢喎，因為我想留空呢個位，真係當而一刻嘅感受講出嚟咁樣咯。我 Babish Club Live 1.0啦，嗰陣時我都冇諗過會發生嘅，即係覺得impossible， 點會有人睇啫？我屋企人都話傻嘅咩？邊人哋俾錢嚟睇你㗎？有冇人咁傻嚟睇我㗎？坐喺度靜靜地唱歌冇人睇咧，係咪我啲 fans 唔中意咧咁樣？咁我諗好多呢啲咯。咁但係原來都唔係嘅喎。我諗緊其實嚟到嘅 fans 都係咁愛明星。有人話明星坐喺度唞氣都有人睇㗎，係咪㗎？仲有 Be a Bad Bitch， 我可唔可以攞下㗎？都俾我啦，真係我有呢啲 fans。我仲使乜更多嘅人啊？我覺得已經
好夠啦。當時第一次冇 enjoy，咁我覺得反而第二次2.0就係、我真係可以去放心 enjoy 成件事。咁我 enjoy 嘅時候，台下嘅觀眾應該都會睇得開心嘅。其實最緊要做每一樣嘢都係真係要 enjoy 嗰件事嘅，即係你好想做好，但係你唔 enjoy，好拘謹嘅時候，其實台下觀眾或者你做任何一件事，你炒個餸，你好有心擺落去，其實大家係 feel 到嘅。最後呢一首歌都係提醒咗我一啲嘢嘅，就係、都係 Pillow Talk。我突然間講下 Pillow Talk 嘅時候，突然間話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呢一句，突然間就嗰樣嘢捽唔死你嘅，其實你爬得翻起身，你係一個更強嘅人咯。咁所以呢一首歌我都想送俾大家。最後一首歌。Doesn't mean I'm over, 'cause you're gone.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just me, myself and I. I'm a 獨立女性。走嘅，紅館積咗得咯喎！我呢度揀咗一首歌，就應該係每一個人都識唱嘅。咁我想全場大合唱，可唔可以啊？咁啊可以，知道自己識唱嘅，好犀利嘅。你知生命實在亦是有些意外，黑用彷徨為世情相近，記它有無窮色彩，它有無盡的愛。越憑着自信跨過障礙賽，憂愁眼睛憂愁面孔憂愁內心拋棄吧，找回人笑嘴花一個和唱可以嗎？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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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一同拍上全力讚賞生存是有價。開唔開心啊？嗨唔嗨啊？夠唔夠 bad bitch energy 啊？希望2026年大家過得開心啊！你做 bad bitch 啊？唔知啊？唔好做個 bitch 啊！Oh by gosh, by golly. Hummingbirds, three French hens, two算啦，我睇化晒啦。哇！真係好似好正。冇神經啊！你哋冇嚟啊！冇攞禮物啊！冇攞。tonight. 《Bad Beach Club Live 2.0》終於都完成啦！哇！大功告成，有一個大 project，咁啊，又喺今年年底前做到啦，都冇諗到嘅，咁所以就都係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大家好似今次好熱烈啊！我覺得哇，俾係咁嗌係咁嗌咁樣，咁我覺得哇，你哋 enjoy 嘅時候，咁我又好 enjoy，咁所以我都落力啲表現咁樣。咁今次2.0唔同嘅部分就係加咗Michelle 落去啦。開心嘅環節一 part，咁然後下邊咧就係比較啲靜態少少，覺得有感覺嘅歌想唱，同埋今次都試咗呢個泰文歌啦，再唱咗一啲我有感覺嘅英文歌，但係原來都下邊有人同我一齊唱喎。之前諗緊大家會唔會識唔識嘅咧咁樣，咁原來其實大家我諗我中意嘅歌，大家都會
都會中意啦，因為大家嘅 taste 都同一樣明星一樣咁 good taste 噶嘛，咁所以我都 believe in my fans 咁樣。同埋呢個運鏡點解係咁飛嚟飛去喺2.0嚟㗎？即係咁其實我要望前邊啦，定係我要望住咁樣講嘢㗎？唔好有人彎咗，我又要講多次喎。有粉絲等緊再簽名。啲粉絲仲喺度嘅咩？簽緊啊！紅館罰錢啊！大家唔該疏散啦，OK， 明星要休息啦，拜拜，下次見，拜拜，下次見，拜拜，走啦，拜拜。Hello， 我係 Michelle 啊，今日第一次咧去呢個九龍灣開 concert 啊，好緊張啊！司機可以開車啦 ，Thank you。Thank you。我今日好緊張啊，第一次開 concert 啊。恭喜晒，係咪？你覺得我靚唔靚啊？哇！你唔好望我驚你發生意外啊！你繼續專心揸車先。Thank you。係啦，好緊張啊，唔知會發生咩事，唔知啲 fans 中唔中意睇 Michelle 啦。哎，好緊張啊！我都要專心坐車啦。哎呀，好震啊！好震啊，司機。OK， 冇嘢啦。拜拜。Thank you， 哇，好舒服啊。你只好聽到我大笑聲，哭泣肯放聲，長路幾好啊呢度啊 ，OK， 哇，好 dramatic 啊，講下首泰文歌唔該。ฉันเธอยกเธอตัวยกให้มันสักทีจะให้ที่เธอยกบนตกลงไหมจริงๆ佢有ผัดไทย啊佢有ผัดไทย啊好笑㗎我而家落嚟收貼士啦係麵粉嚟嘅，小麥我覺得咁得意嘅啲味有好多 protein 同埋有 fiber，冇牛油咯。因為今次開場未講嘢喎，係咪？可唔可以講啲嘢先㗎？你個成日都係嘢喎。咁啦 ，Michelle 咧，咁啦 ，Michelle 咧就嚟到呢度 rehearsal 嘅 space 咧，呢度就係明星嘅房啦，咁樣。咁所有嘅 dress up 嘅 costume 啊，所有嘢都會擺晒喺度啦。咁啲 crew 咧都會喺度休息咁樣嘅。咁明星都喺度練歌啦。我口有嘢添。要唔要帶大家出去行個圈先啊？因為呢個今次咧有周邊咧會賣出去㗎，咁樣我行咯喎，哎呀，跟我嚟啦。咁呢次咧，明星周邊咧就放晒喺呢度，有啲哇幾靚嘅 Bad Bitch 級嘅 bag， 咁咧係個 set 嚟嘅。咁入邊咧仲有其他唔同嘅禮物，打開嚟俾大家睇一個先。頭箍嘅色帶啦。手板啦 ，Michelle， 哇！同埋呢個咁靚嘅 Christmas ornament 啊，係寫住 Bad Bitch 㗎，哇，好靚啊！同埋一個 Christmas card 係有明星喺上邊㗎 ，Thank you， 咁啊有明星嘅 special message 俾我嘅 fan 嘅，呢個係 Bad Bitch 級嘅擺喺手機後邊嗰個 stand 嚟嘅。咁啊黐上去之後就拉直佢咧就可以凍住嚟睇嘢咁樣咯，睇明星嘅 YouTube， 睇明星嘅 concert 咁樣咯。啊，今次真係2.0啊！除咗今次有 Michelle 呢個暖場嘉賓之外咧，所有嘅 rundown 咧都會唱啲特別嘅歌啦，包括有台灣歌啦，又有我苦練咗1個星期嘅泰文歌啦。希望到時啲歌詞唱得到出嚟啦。如果唱唔到嘅，我可能會激動，我會喊咯。唔講我彩排啦。好貴㗎！個老豆出嚟啊！好食。係 base bread。我做個 sit up 先，我即刻做個 sit up 先，唔好講咁多。sit up。翻啲腹肌出嚟。你做得太多，我想嘔啊！而家。演唱會，演唱會，演唱會。好係咁入。我真係想嘔。我而家好緊張，要開始啦。執啲缽仔糕先啦。拜拜。拜拜。搓下佢。搓下佢先，搓下個胸部先。喂，唔得，佢軟貼會甩㗎。翻之後就翻嚟，就啱。因為下邊我開始講笑嘅嘢啦嘛，佢哋話唔夠時間啊嘛，咁我咪快吹。啱啱冇。哦，因為我又驚講得太多，我又大家有咩反應？最 overrun 都係7分鐘啫。哦，咁都唔係多好多。係好
都預咗嘅，因為唔知嗰陣時啲人咩反應，咁我照噏住都講住，有感而發就講啲咩。反而係可以排隊，原來都幾耐，即係佢哋每個坐低都會同你講。係啊，多過每一個人都 at least 都多過1分鐘啦，因為我又唔想太快，大家簽完名走啊，快下一個好似冇乜意思，我想同你交流講下嘢。佢真係講好多期佢自己嘢俾我聽，我覺得真係聽到好多嘢。1個鐘差唔多，因為佢哋又話：哇！我真係幫到佢好多啊，我 inspire 到佢好多，呢啲就係我想聽到嘅嘢啊！真係覺得我原來真係幫到佢哋做到自己想做嘅嘢。我都似冇我做背景聲嘅。唔係有你做背景聲嘅訪問咁樣啊嘛，OK。咁啊，今次完啦，下次3.0再見啦，拜拜！如果有嘅話，唔使咁近㗎啦。